大家好，你好，我係火影先生。我係 Henry。今日好炎熱啊！我哋上一條片咧就講，我就係喺華富村咧，對於即係 UFO 個經歷啦，有 UFO 經歷。咁其實咧，Henry，你知唔知我咧之後咧都有一件又係遇見 UFO 嘅經歷嘅喎？咁我話說咧，咁之後咧就有一次同屋企人一家人咧就喺中環搭渡海小輪咧，就係過去尖沙咀嘅。咁嗰時就都係好細個，咁一家人咁好啦，咁啊搭到小輪嘅時候咧，我就見到個天空咧就有兩個月光嚇，咁我見到兩個月亮即係兩個月係光。兩個月亮咯，兩個月亮咯。哦，OK。咁我就好奇怪，有一個咧就係正常嘅月亮啦，月好圓嘅，OK。咁另一個咧就係發光嘅物體。咁個發光嘅物體咧，就我開頭望落去咧，就係三角形，即係三角形嗰個形象噶。咁但係咧，再細心啲去睇咧，一路再睇咧，佢又變咗好似一個即係兩個三角，變咗兩個三角咁樣。angle 變翻 square 咁樣。係咪我又唔知啊？即係總之係原先係一個三角形，咁跟住再變多另一個三角形喺上面，又跟住又變咗三角形、三角形、三角形咁樣分開咗幾個。即係三角形變翻菱形。係啦，又有啲咁啊，跟住又變咗星咁樣嘅樣嘅，變翻星星。即係又變咗好似一粒星咁嘅樣嘅。咁我記得嗰陣時咧，就我喺個船咧，即係細蚊仔喺度，即係喺度大叫啦，話：哎呀個天空點解咁㗎？有個發光嘅物體啊咁樣。咁我好記得咧，全船人咧一齊望住嘅。咁有個人咧，我記得就話：嗰啲月亮嚟㗎咁樣。咁我就話：喂，唔係喎，月亮喺另一邊喎咁樣。咁啊跟住大家全船人咁喺度睇，但係當時嗰個梗係又冇手機，乜都冇啦，咁啊個個就係目定口呆咁睇，咁啊維持咗好耐嘅，因為我記得我哋落船嘅時候咧，嗰隻嘢咧都仍然喺度。咁當然有人就同我哋講就話啊，呢啲係即係天文台發上去空中嘅一啲氣象儀嚟嘅，即係可能係一啲氣象即係。一啲氫氣球唔知點樣再帶住一個啲三角形嗰啲氣象儀咁上到去，又唔知因咩原因發咗光咁樣嘅啫。咁啊，後來就我記得喺無線嗰陣時，唔知歡樂今宵都有人話，即係類似集體見到維港路上空有 UFO。咁啊，有請咗啲專家上嚟講，就認為呢啲係氣象儀多過係 UFO 咯，就係咁樣。咁你補充問下，大概係咩年代嘅事情？我估應該1978至80年，我又唔好記得 exactly 嘅，即係總之係有件咁嘅事。係你嘅讀書嗰陣，十零歲咯，十零歲嗰陣。哦，十零歲咯，嗰陣係啦。咁就好啦，慢慢大個啦，咁啊有 YouTube 啦，咁啊有一次咧就喺 YouTube 度咧見到咧啲人話喺另一啲嘅國家見到有啲 UFO。就係好似我當時喺船上見過嗰啲咁樣嘅。啊，同樣啊。係好差唔多嘅，即係我意思係差唔多就係佢係一個發光嘅物體，而望上去咧，佢又唔係圓嘅，係一個三角形嚟嘅。金字塔。係啦，好似嗰個三角形嘅金字塔。哇！但佢又會變喎，又突然間會變咗一個倒三角，或者係三角形之上面咧有個倒三角咁樣。又有個倒三角咁嘅形出嚟，估唔到原來係其他國家或者甚至乎到現在咧都有人拍到一啲類似咁嘅嘢。啲補充問題，佢除咗發光，有冇好似類似上次咁樣嗰啲嗡嗡聲？反而今次聽唔到，聽唔到。係啊，即係冇喎。不過我想問下，都係有個特點，即係呢兩次見到都係會發光嘅，係嘛？係好光定係第一、第二次邊個光啲咧？嗱，咁啊，如果華富村嗰次就即係一定係華富村光啲嘅，因為佢差唔多成一大嚿雲，即係好似遮蓋咗一大個成個，我諗成個華富村咁大喎，即係成幾個球場咁，即係成個球場咁大喎，嗰嚿雲係。咁如果相比下華富村嗰個就係大好多嘅。
咁呢一個咧就有少少好似離遠見到離遠見到多個月光咁樣咯嚇。咁除咗冇聲之外，有冇感覺其他地方唔舒服啊？咁又冇喎，第一次都冇，冇喎，咁又冇喎，真都係幾正常嘅，就係見到黑光啦。係啊係啊，幾正常嘅。係而家變得自己唔正常嘅。哦，都可能有外星人呢件事都係好正常嘅一件事，係啊可能係只不過我哋唔可以講就變得唔正常。係啦，好多謝各位，咁啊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好唔好啊？好多謝你 Henry。